生活嗰個成績嗰個關係裏邊咧，咁佢哋有少少輕鬆嘅時間咁樣啦。咁另外你見到有啲學校咧，喺呢幾點都比較多咧，就係咧佢哋咧會優化佢哋而家嘅時間表嘅。咁咧就令到咧下晝嘅時間咧，佢會進行一啲咧我哋所講嘅唔需要坐定定嘅咁多嘅課堂，可能咧係一啲比較喐動多啲啦，或者係照顧佢哋咧整體嘅身心靈嘅發展都會多啲嘅。咁所以我估咧喺整體上咧，所以點解學童可能喺嗰個嘅快樂指數上邊有所係改善咧嗰個數字咧，可能就因為咧喺唔同嘅組織底下咧，我哋都做咗啲嘢，咁所以我所以點解佢哋會叫做開心咗咯？咁呢個都好緊要嘅，即係原來學校嘅學童嗰個嘅快樂指數咧，係真係可以因為咧學校有一啲嘅即係活動或者係其他課堂嘅安排有改變啦。咁我想問下啦，咁你自己都有機會接觸到好多嘅學童同埋家長啦，你覺得喺家庭嗰方面有冇啲乜嘢嘢可以幫到佢哋會覺得自己會快樂開心咗，導致增加咗呢個嘅快樂指數咧？我覺得咧嗱，首先睇翻啦，我哋嘅學童咧，譬如咧都有啲研究指出，譬如話雖然佢哋快樂咗，但係唔多唔少咧都仲有啲壓力嘅。咁例如睇翻咧喺個23-24年咧，家福會咧佢就做咗一個嘅青少年精神健康嘅調查啦。咁我睇到咧對於受訪嘅青少年咧，佢都咧覺得咧喺精神健康容易影響到佢哋咧，通常就係學業嘅成績啦。